Hello，大家又係我啦！我隔離個先生望住咁同我一齊聊緊。但係我想等佢咧，我就唔想等佢咧。係啊，佢入到嚟，但係佢甩機緊嘅，係咪好慘啊佢？有白色點嘅太好啦！冇得喎。你冇玩啊！你冇玩你。唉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我理會人聽你。想唔想知道點解有個白色點啊？我要入嚟。你冇入嚟咧。我哋等佢一陣，我哋卡鏡先啊。我實在睇過唔晏啦，所以我自己玩陣先啊。呢度有冇情書啊？我中意情書啊！既然你中意，我哋未讀劇情喎。劇情嘅時間入嚟啦。你叫小明今年11歲，就喺學校就讀 A 時開始暗戀你班個女生條文啊！呢個真實故事有會有啲虛構嘅，於是你只到一個回到第一步，就係回到班上，一個人呢仲喺度撈緊食 ring。OK， 叻條文。小明張，放學啦，一齊走啦！哇！佢叫我張喎，梗係對我有意思啦。你可唔可以唔等埋我就嚟讀？唔要。得啦。你太多病。得95啦。好，等我哋 cut 鏡先。我真係唔想同，因為佢電話真係有啲神神地，所以呢，佢就睇住我玩啦。點出去啊？呢度可以破一個方法，但我已經揾到個好無聊嘅方法。有0分啊 ！OMG！ 哎呀，今次冇考好，下次加油啦！陣間我去你屋企補習啦。好啊！咁我哋出去先啦，我個肚好唔妥啊！咁我帶你食啲嘢先啦。小明生活得幸福咁啊，係包嚟嘅啦已經。小明0分。條文，小明得好犀利啊！冇啦啦，點解我醬汁？好可以啊！呢圖唔通有個情書？我唔要情書，我要情書。喂！用嚟做咩啊？博啊！開門，門壞咗，翻出嚟啦。好啦，我帶你出去啊！可以過。衝！得水。哇！可以出到去咩？哇！呢條罅咪得咯。我知道啊。影住方快走。呢啲啊！你傻？我知道啊。點解啊？我試過咯。你知唔知我點搞個點點嘅？公交車站。兩架你同啊？小明，我個嘢喺教室度啊，咁你返去攞啦。你喺門衞嗰度坐喺度。待一陣咯。OK。死開啊！3年的嘢，這是悲哀。完全唔使咋。舒服中。睇我呢個，我自懶過㗎。有考錢啦。睇到有冇情書先。
唔好唱啦，得唔得啊？語文書帶到嘅小説，人頭。呢度點解會人頭㗎？即刻人，我即刻離開啊！點解冇情書嘅？阿爹，如果你見到個相紙，話俾你聽啦，可能入邊裝住情書嘅。阿仔，你嗰啲仲記唔記得啊？落咗啦！落咗啦！落咗啦。睇住個五七出唔出街啊？五七唔好去街係嘛？嗱，我哋出去買啲嘢，一陣翻嚟嚇。好聲行啦！我細聲啦！好難聽啦！哇！幫我呢個全部寫晒個條文。嘿，俾你個家伙偷走咗。不過小姑娘我就帶走啦。如果想教佢呢，就踩火車就不激教我啦，哈哈哈哈！嚇你個頭！都唔好喎。條馬就出嚟出去教我帶埋帶到個小刀嚟救你㗎啦。100蚊所以就係佢哋走啦。北京1500蚊，但我冇咁多錢喎，所以我直接攞走咗。3蚊紙。好啦，要5元啦，但我唔想俾錢你喎，所以我就俾個南巴飛你，多謝。唔見咗嘅。死咗。啊，和平模式啊嘛，你開咗。得物。跟住要問大家一個問題 ，good 定 bad？冇應我，唔緊要啦。我哋玩晒都 good 定 bad。炒股地上學極力，係咪土匪啊？地牢。土匪，我知道你會嚟嘅，你係邊個？嚟抽你交出，請問你殺死土匪就真係個鬥窩。我哋知道邊個 bad end 同 good end 嘅。我哋玩咗 bad end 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大家應該好，所以我哋去咗終點站先啊。呢個 bad end 嘅頭目。就算不同嘅語感，我哋都有啲不祥嘅語感問題。呢位試猜下。係啊。我揸住本語文書，我讀書㗎。嗰個係咪條文嚟㗎？可能係咧。條文係應該係。哇！條文。OK，我哋咧揾到最後嘅，好，我哋 good end 嗰度。係啦，我哋去咗 good end 嗰度啦，應該。我哋已經冇咗200件啦。個200，100係刀，100係鑽石。算啦。嗱一陣間咧，你會遇到一個好刺激嘅事，但係咧，好心有好報啊嘛！但係你要救咗呢4個人咧，跟住你哋就有啲好運嘅事情發生。如果你哋唔救咧，就係一個好倒霉嘅事情㗎啦。你睇下佢哋呢隊幾多啦？謝你100。係啦。冇100反傷害。係啦。突然間有咩事咧，唔話俾大家聽。嗱，你要救晒個人先得。如果你唔聽我哋講咧，你就咩啦？你就我哋而家咧，我就唔俾你睇住，你自己玩。係啦。呢度邊度嚟㗎？得線路房。哦。嗰度係應該條文嗰度。
特殊路房唔關事，係關事㗎，入邊都有啲嘢嚟嘅。對唔住。唔緊要。係啦，睇我成身幾靚仔。記住係有反傷害。係啦。嗱，呢個就係甜文醬啦。你攞俾我攞攞埋啲跟住嗰啲咧，甜文冇喊啊！走開冇掂我。我唔想扮呢件事。我係小文啊！甜文你唔識我啦？小文真係你，我以為出唔到去啊！你哋好啦，Larry Go Boy。我哋唔可以俾嗱，大家跟住一個好精彩嘅劇情發生嘅。我哋唔可以俾大家睇㗎。好，我哋都唔使飲夜市嘅水嘅啦。你中意飲就飲，我都中意飲。嗱，我哋唔可以俾大家睇啊！呢個咩？好多壞人啊！拍我第一手，啊！睇住呢度啦。睇住啦。你後悔先。如果冇救其他人，你而家後悔都得嘅。不過後邊寫到條作弊除外，係因為你應該知道入邊係咩嚟嘅。哇！係反傷害㗎。係啊！哇！好痛啊！閃電11人。好刺激，我想喺度逗留多一陣啊！好舒服，幫我按摩佢哋。不如你停喺度啦，而家。佢哋幫我按摩過佢哋。係啊。哎呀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傻仔。做咩事啊？佢打你，打你會反傷害。係啦，呢個就 good end 啦。邊個係啦？同佢表白啦，但係我都冇揾到情書啊！情書知唔知喺邊度揾呢？我都唔知道。如果大家中意個地圖呢，就撳個 like。如果唔中意嘅地圖呢，就冇吃我啦。希望你哋留言啦，好啦，拜拜啦。好，我哋揾到成就，但係揾唔到啊！呢個有啦，俾作者殺死咗次，我冇喎。殘忍之手殺死作者，殺死甜文啦。衝動是魔鬼，係啦，我哋得到壞結局啦。智慧如線啊，係好結局嘅我哋，好人好多，我哋係救咗嘅。最終成就冇嘅，找死的地方，大家好，大家拜拜，講聲啦，OK，拜拜。